你好，今天是2023年的9月26号，就想跟大家讲一下财经新闻的解读。我想讲，其实我做这个节目都是很随意的，因为为什么呢？一起身看报纸是我自己的习惯，看几份报纸，包括信报、经济日报和两份免费报纸，就每日都大概五点零起身就做这样嘢。咁啊，因为你知道个市场系点样，同埋喺一起身咧，个脑咧就系最清醒嘅，可能吸收嘅嘢咧就最快。咁啊，睇到报纸嘅报道之后咧，就会好自然咁咧，有啲嘢咧就会系闪咗喺个脑里面。咁同埋我又中意咧就去 cap 嗰啲图啦。咁啊，點解要去做呢？就係方便咧，定時即係可能，因為我成日有啲公開演講啦，或者有啲教學咯，或者係寫文章咧，係可以俾多啲靈感我咯。咁啊，已經係習慣咗，我諗起碼都有10年8年咧，係做呢一樣嘢。咁之前咧，我去拍呢啲視頻咧，咁我就係一個好嘅短嘅視頻啊，3至5分鐘啊，就講一個 topics 嘅。咁但係咧，會睇到咧。有些 topics 咧，即係除咗投資啦，或者係講樓咧，那個 view 數咧會係多啲之外咧，咁其他講啲小就咁講啲小知識咧，可能會係得百零 view， 即係譬如我講氣候變化，講乜嘢叫做 TCFD 啊，講乜嘢叫 climate change 啊，或者係講一啲 AI 啊，或者係新零售嘅議題嘅時候咧，咁可能係得百零 view， 咁嗰個效果咧就唔係咁好。咁啊，即係6月尾咧，因為吳曉波嘅事件啦，咁我就停咗咧，就冇拍呢一類型嘅視頻，因為以前我拍嘅視頻咧係包括有廣東話啦，同埋咧係有一條普通話嘅視頻，仲要寫字幕嘅。咁啊，因為吳曉波嘅事件咧，就發覺係驚踩到內地嘅紅線咧，第陣時連內地都翻唔到咧，就更加麻煩。咁咧轉咗咧，淨係拍廣東話嘅視頻啦 ，YouTube 啦，就多咗啲時事嘅分析啦。咁就估唔到咧，那個收看率咧係比以前好。咁而家一條平均都2000多 view， 咁係我想象中嗰個意外。咁啊加。我就希望在個視頻裏面，即係除了加一些真係有時限性的分析之外咧，仲希望咧就係加一些小知識滲落去，希望啲觀眾咧或者係睇視頻的朋友啦，即係除了有一些日常的資訊性的分享之外咧，仲希望係有一些小知識咧係逐樣咧係滲到俾佢咯。咁啊，呢個係自己的希望啦。咁我唔知咧，可能有啲人啊聽完頭橛之後尾橛唔睇，咁都冇辦法，因為每一個人嘅取向唔同啦。咁啊，但係呢個的而且確係可以將自己嗰個叫做接觸嗰個人數咧，係會係推大咗。咁啊今日我想講咩咧？今日想講第一個咧就係講嗰個叫做放寬辣椒呢樣嘢咧。我諗喺嚟緊嘅施政報告咧，一定會係提有機會咧，係除咗係切辣之外咧，仲會係諗辦法咧，係刺激物業交投咯。咁有機會就係話外來人嚟香港買樓，尤其是啲高才啊、高才通嗰啲咧，嗰啲辣椒税咧，不但只會撤走之外咧，仲有機會可能係會係鼓勵佢，因為而家你睇到成個香港房地產嗰個勢頭咯，個成交量即係你單靠香港人去支撐而家發展商去賣樓。那個量咧係好難嘅，一手又好，二手又好，而家香港淨係靠香港人個購買力咧，就會係好慘情。咁啊，除非你要去劈價劈得好犀利啦，如果唔係咧，你個市場揾唔到一啲新嘅人入嚟，令到嗰個量係會多咗嘅時候咧，我諗係幾麻煩。香港政府。不是一個蠢的政府，他們都會看得到，即連我都看得到那個庫房收入，尤其是在房地產那個賣地收入裡面，現在過了半年了，那個收入只是得 10%， 其實他都會敲起一個警鐘，這樣
會唔會對個財政會有好大影響呢？個財政赤字會唔會由一個周期性變成一個結構性呢？我諗佢哋好多中央政策組啊，好多智囊啊、智庫啊，我諗都會反映俾佢哋聽咯。咁只不過係礙於面子啦，或者係驚俾啲民眾，尤其是係中下階層咧，就係話你喺度托樓價。咁其實我覺得托樓價係一定要咯。大家記得第一任的董建華特首啦，其實他的下台並非是因為高樓價咯，他的下台是因為個樓價跌了七成，啲中產都要上街咯。咁我成日我都不會係聽普羅大眾，因為普羅大眾大部分咧喺嗰個房屋政策嗰個釐定咧，已經係定咗向一個入息中位數嘅家庭咧，係講緊係20,000蚊。咁20,000蚊咧，其實就係喺嗰一個叫做成個房屋政策裏面咧，係資助房屋，係講緊一係咧就係住公屋，一係咧就係住資助房屋。資助房屋嗰個額咧，去到差唔多成50,000多蚊嘅時候，咁即係話你私人樓嘅 target 咧，其實就係講緊月入50,000蚊以上嘅。咁而家有好多樓其實係跌到去200,000+啊，300,000+咧，已經係買到。咁啊～有啲3-4萬月入嗰啲人咧，其實咧係足夠係可以去入市去買，但係點解佢唔去買？大家睇到啦，世界上就係咁啊，寧買當頭起，莫買當頭跌。咁啊，個市係向緊下嘅時候，佢哋又擔心緊成個叫做利息仲係上升嘅時候，咁咪會去諗謹慎啲咯。咁你一個500,000嘅單位，而家你係可以做90%嘅按揭，咁即係話你只要拎50,000，咁一個500,000嘅樓，其實嗰個壓差咧就大概月入家庭月入咧就50,000蚊。咁應該如果連50,000嘅首期你都俾唔到嘅時候，根本你係冇一個叫做儲蓄嘅習慣啦，亦都冇一個紀律啦，去留俾自己咯。咁啊，如果再撤銷埋一啲special stamp duty 啊、double stamp duty 啊，令到嗰、那個印花税再低啲嘅時候，呢一筆費用又慳咗嘅時候，咁會令到我諗有啲人始終都會係覺得要去買樓去自住，因為樓除咗係有投資嘅因素之外咧，仲有一啲係需要啊情感嘅因素。我講咗好多次咧，有時好似一個投名狀咁啦，你買咗咧係對家人啊，或者係對愛人一個承諾咯。咁呢個係唔係用金錢咧去衡量嘅？呢啲係一啲溢價嚟嘅。咁啊，呢個就係講咗我覺得房地產即係撤招嗰個咧，就一定會出現噶啦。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就想講一講有一個叫做一隻股票啦，係叫做715啦，中國泛海啦。咁呢只對我嚟講係有啲回憶喺度，因為自己喺94年到97年咧，我喺呢間公司嗰度工作。咁喺嗰陣咧，呢一間公司咧就唔係叫做中國泛海，咁嗰陣咧就叫做港陸國際。港陸國際係一間玩具嘅製造商。咁啊，佢有個暱稱就叫做細龜。咁啊，大龜係邊間咧？大龜咧就係叫做 Playmates 彩星。咁點解叫做大龜細龜咧？因為喺嗰個年90幾年時候咧，曾經有一套漫畫啦，就係叫做忍者龜咧，就非常之出名。咁 Playmates 咧彩星咧就專注於做 marketing。而嗰個叫做製作啦，或者叫做生產咧，就係俾咗港陸去做。咁啊，港陸喺嗰陣時候咧，係全中國咧係一個最大嘅玩具生產廠商嚟，即係喺以前嘅車公廟啦，或者係喺中山咧有一個最大嘅廠房。咁嗰陣90幾年咧，我哋又都帶啲叫做估價師咧就上去，因為年報係需要走去睇。咁啊，另外咧，我就嗰陣喺呢間公司咧，就喺地產部裏面啦，就做一個職位啦，跟住咧就負責
內地咧，上海咧，即係有兩個商業項目咧，一個叫上海港陸航保中心啦，另外咧一個叫上海港陸廣場啦，同埋喺嘉定區咧有一個住宅項目別墅群嘅項目啦，有108棟嘅別墅喺度做啦。咁另外就喺杭州咧就投資有一個叫怡亨酒店啦，即係如果唔識讀嗰啲就讀咸亨酒店，其實叫做怡亨，即係如果係魯迅嗰、那個。名作那裡就叫做怡亨酒店，另外在柯橋那裡就有一些住宅項目就去發展。我在那裡做了幾年，在上海負責幫他做賣樓和工程的開會，有時都會去參與。都因為剛剛我入去的時候，那個領導就剛剛大肚要去生仔，有很多事情都是自己硬著頭皮，那時候是說一個27歲的年輕人硬著頭皮都要去擔當去做。梁振英拆梁思行，即是那時候都未叫做戴德梁行，我們跟他合作 去最多，因為那時候我的師兄在那裡做，整個叫做物業銷售、租務和物業管理呢都是由他們負責。一個很年輕的人就真的幫公司簽一份委託合同、給他們去做物業管理。內地在那個時候呢，物業管理是大家不知道是什麼來的。我們因為那個內地的項目呢，即是上海的項目呢，是跟上海的區政府呢就合作去發展，要花很多唇舌呢就要告訴他們，即是內地的 partner 聽、一個地產代理他們那個、作用是什麼啦，即是為什麼會收取這個佣金啦，還有怎樣去解釋給他們聽物業管理是什麼來的。我們要去將香港的大廈公契將它轉化為做內地的形式啦、模式啦，要去通過啦。咁跟住呢亦都要去解釋俾佢聽，因為內地嗰個物業管理嗰個收取嘅費用呢，喺內地呢係流行一個叫做全包制，喺香港呢就係、流行一個叫做管理人酬金。全包制和管理人酬金的個分別是什麼呢？全包制就是說整個項目給他一筆錢，他就自己去自負盈虧了，他能夠壓縮到那個開支的時候，那他就可以賺取高一點的利潤。那管理人酬金就不是了，我就給了一條數你，整座物業那個支出就是這麼多，我就是收你呢這個收入的百分比，可能是 3%， 可能 5%， 可能是 7%， 視乎你那個物業那個規模有多大。那內地的、合作夥伴呢，那些官員來的大部分都是，那其實他就不明白那個市場的運作，那就他會很質疑，那你不是很著數，你賺硬的、那其實做物業管理如果是以管理人酬金的形式呢，基本上呢是賺硬，因為你是可以將一些高管呢你是可以攤分去幾個 project 是賺這個差價，即是這個就是管理人酬金在那個制度裡面希望你們呢就是不偏不倚去做。而在全包制呢有它的好處也都有它的不好處，好處的時候、在、業主或者是啲發展商嘅角度就話佢可以俾一個最少嘅錢你哋去做就得啦，但係唔好處就係話俾咗筆錢佢，如果佢將嗰個服務壓縮得最低，令到達唔到一個服務嘅標準嘅時候咧，就會係非常之困難。咁所以喺90年代咧，有好多香港嘅測量師咧，即係包括梁振英測量師行啦、Vegas 啦。第一太平啦，魏理士啦 ，Richard Ellis 啦，或者係呢、這個Collis Jardine 啦，咁全部咧喺內地咧都係有物業管理，咁有時咧佢淨係出個牌照咧，即係幫你做前期嘅嘢咧，佢都可以收取一個好可觀嘅收入。咁啊，以前咧物業管理公司咧，即係喺測量師行嗰度啊，你去賣樓啊或者係租樓嘅時候咧，係有一個
優勢喺度，你話你做糧行管理嘅時候，咁即係話係一個國際嘅測量師行嘅管理嘅時候，你就會確保到嘅質素。咁嗰陣咧，佢哋去攞項目咧唔係好難。但係去到而家今時今日咧，內地嘅物業管理咧，應該係講緊我諗係2014-2015年啦。亞居樂咧推出呢個物業管理4.0啦，就講啊，除咗係做一般嘅物業管理之外，你仲要幫社區去做一啲衣食住行都要做管理嘅，咁呢個咧就係變咗一個新嘅玩法，同埋玩一個大數據。咁我好記得喺嗰次佢哋做一個演示細思大會嘅時候，講啊佢嘅物業4.0係講緊乜嘢嚟？咁以前咧物業管理咧基本上喺發展商裏面咧就排好後嘅位置，基本上開大會咧你係入唔到個核心度，你係差唔多係坐喺嗰個會議室嘅門口裏面。但係隨住大家啲內地嘅發展商知道物業管理係可以提高一個好穩定嘅現金流嘅時候，咁佢就咧越嚟越重視啦，就坐得埋一個核心度啦，同埋咧佢哋係可以有啲費用啦，即係譬如喺嗰個叫做管理人嘅管理費嘅按金啦，或者係一啲叫做維修基金裏面咧，係收到啲費用嘅時候，佢哋有一大筆錢喺度收到嘅時候，咁佢又覺得啊呢、這個有一個作為，同埋咧喺呢個叫做物業管理嗰個市場規模越嚟越大嘅時候，積沙就成塔啦。咁佢嗰個收入咧就會好可觀，咁好多就會係拼購啦，好多細嘅物業管理公司咧砌大條數咧就走去上市，咁啊有啲去為咗去攞啲項目嘅時候咧，就嗰個管理人酬金咧就定到好低啦，或者咧係嗰個包銷，即係包嗰個管理費咧。係即係全包管理費咧，又定到好低，甚至冇咧係出現補貼啊，或者係想攞呢個合同啊，就幫你去裝修個大堂都係有，因為嗰啲發展商佢諗嘅嘢唔係呢啲咁細恩嘅數啦，而係諗住啊，我做大咗嘅時候可以去上市啊，集資嘅數咧就會係更加大，即係大家睇嘅嘢咧就是、不一樣啊，你睇嘅。就係睇雞蛋，人哋可能睇嘅咧係睇一隻大嘅公雞。咁幾年前咧，曾經物業管理上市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熱潮嚟啦。咁你亦都會睇到啊，而家係妹仔係大過主人婆啊，啲妹仔咧仲可以企定定喺度，甚至無咧個主人咧有時咧即係亦都試過啦，走去挪用啦啲妹仔嘅錢，即係啊。雖然是同系的公司，你是做物業發展，你是做物業管理，根本上市嗰陣已經是兩間的公司嚟，只不過可能個名稱或者是有啲業務是由佢帶動俾佢，但是呢度是兩間唔同的公司，兩間公司的股東並非是100%重疊嘅。咁嘅時候，你係唔應該挪用咧你物業管理公司嘅錢咧，就去幫你去做救亡啊，做發展。咁但係好多內房嘅人咧，都係或者係內地人咧，去做公司嘅管理層啊，或者係主席，都會有一個弊病嘅。弊病就係咩咧？佢覺得嗰間公司係佢。咁呢個咧就係成日會出現嗰個問題。咁啊，講翻715啦，咁我做咗3年啦。咁其實好得意，因為呢間公司咧喺應該係93年嘅時候咧，老闆嘅仔咧就引入咗和王啦，做佢嗰個策略性嘅股東，引入咗13.幾做嗰個股東。咁咧就賣下咧呢一間公司咧最嬲尾轉手嘅伏線。咁啊賣咗俾佢啦，咁啊好多年都係沉底。咁但係喺2000年咧，因為有科網啦。咁有好多人咧，係會同景咧，嗰個科網嗰個估值咧就會係好大。咁啊，經過和王嘅穿針引線之後咧，咁715啦，就同美國一間公司咧，一間科網股咧就換股，咁用一啲真實嘅嘢咧，就換咗一啲虛擬嘅嘢。咁啊，佢哋簽咗呢個換股啦，咁嘅股票就炒咗上去一陣啦。咁但係咧，通常簽得呢啲協議咧，都有一個 lock up period。咁如果你冇過咗個 lock period， 個股價係高，咁你咪贏咯。但係如果
啊，真真正正俾佢遇到唔好彩啦，科網爆破嘅時候咧，你就用咗一啲真實嘅嘢咧，就換咗啲虛擬嘅嘢。咁最後尾咧喺2000年咧，就嗰個大股東咧就逆咗手啦，由陸氏家族咧就換咗去俾和王。咁間股票公間上市公司咧，直情咧就由港陸國際咧就改咗叫做和王港陸王陸。咁啊，又過咗幾年啦，去到應該係6-7年前到啦，又轉咗手，成間上市公司咧就賣咗俾中泛控股，中國泛海。咁中國泛海係咩公司咧？其實佢幾年前咧，佢嗰個主席咧，盧志華咧，其實就係一個內地嘅十大首富嚟嘅。咁佢有一間有一座物業咧，直情喺北京嘅二環嗰度。咁啊，做好多投資啦，亦都做好多房地產開發。咁啊，因為嗰個投資爆破咧，好多嘢啦。咁咧最嬲尾咧就成為而家嘅仙股啦，同埋咧係被勒令除牌。咁啊，幾年前我都上過佢嘅公司嘅總部啦，喺中國銀行啦，70幾樓啦，上去即係差唔多係最頂嗰層，係同李嘉誠先生咧，佢係平牌嘅。咁啊，睇到啊，我以為呢間公司真係犀利，即係佢有咁嘅關係可以做到。但係最嬲尾都敵不過啦，即係一個內地啦嗰、那個富翁榜嗰、那個魔咒啦。因為喺內地富翁榜個魔咒咧，就係、是、一個叫做湯豬榜，即係你上得嗰個榜咧，你都差唔多遇到咧。大部分有好大機會咧，都唔會有一個好下場咯。呢、這個即係試過好多個噏得出嘅都有，即係萬達啊、恒大啊，數之不盡咧，都係曾經試過有咁嘅下場。估唔到咧，佢最嬲尾咧逃離唔到呢一個現實咯。咁啊，有呢、這個有俾我啲啟示啦，即係話有時即係連到一啲大公司去入股。是不是一件好事呢？不是，即是你灰姑娘遇到王子是不是一件好事呢？有時呢是一個悲劇的開始，因為自己看到舊老闆陸生大陸生，即是在應該是千禧後過一兩年，因為有可能是因為間公司轉了給人哋嘅時候，令到自己呢是很激心，最後是肺鈣化呢，是60幾歲咧就離開咗。咁啊，因為始終自己都幫過佢打工啦。佢即係我嗰陣都接觸佢都好多，咁啊都係我其中一個尊敬嘅人，亦都俾咗好多啟示我嘅人。咁我都幾即係佢就算都有去送佢最後一程啊，去殯儀館啊，去送佢最後一程。咁即係發覺有時啲嘢人算不如天算咯，即係。自己安安分分去做嘅嘢嘅時候，可能會俾有時啊同其他人搭上，但係有機會係令到自己嘅主權係喪失咧，係兩樣嘢。因為始終喺自己一個王國裏面啊，我自己可以話事，但係調翻轉頭，即係好似啲初創公司啊，或者一啲成長緊嘅公司啊，你引入一啲股東嘅時候。是不是真真正正會是令到你間公司是跟你的理念一起去成長呢？未必的。強如Steve Jobs 啦，即係喬布斯都試過，他去引入一些投資者入嚟的時候，最後尾自己咧係被踢走在嗰個管理層裏面。雖然在那陣時的而且確Steve Jobs 是做嗰個決定是做得差，令到公司是走落，但是他自己都冇諗過，係因為自己去引入嘅股東，令到自己咧俾人哋去踢走。咁對Steve Jobs 嗰轉踢出嚟，其實唔係一件壞事咯，因為佢走去再去沉澱啦，去思考啦，究竟嗰、那個又整咗間叫 Pixel 啦，就拍動漫啦，又去做其他嘢嘅時候，令到佢有一個沉澱啦。最後尾被邀請咧翻去救亡啦，做了一個叫做 iPod 啊，跟住做了
改變成個世界嘅 iPhone 啊、iPad 啊、AirPod 啊，咁所有嘢，咁呢個咧令到咧蘋果嘅故事咧就再係去流傳咯。咁啊，蘋果好得意啊！蘋果係有三次嘅革命啊，使個成個世界、成個歷史裏面咧有三個革命。咁第一個係乜嘢呢？第一個咧就係亞當夏娃啦。咁啊，亞當同埋夏娃咧忍受唔到蘋果嘅引誘啦，就食咗個蘋果咧，就令到由天堂咧就講咗落去人間啦。咁第二個革命係咩呢？大家都估到啊，就係牛頓啦。咁啊，嗰個蘋果啊跌喺佢嘅頭裏面咧，令佢諗到乜嘢叫做地心吸力啦。咁啊，第三個蘋果革命就係咩咧？就係 Steve Jobs 啦，佢真係創造咗蘋果嘅手機啦，令到大家咧啊人人都有一部手提嘅電腦咧，就喺佢嗰度。咁呢個咧就係講緊一啲我哋即係股票市場啊，同埋啊一啲嘢我諗到嘢，因為其實咧。我拍片咧係冇稿，即係只不過咧個腦海啊想諗到啲乜嘢啊套到，如果有啲商業知識咧就拍落嚟。咁啊，希望大家啲聽眾啦，或者係讀者啦，就唔好即係點解你講嘢咁飄嚟飄去啊？咁我好坦白同大家講，因為我係冇稿，亦都冇寫低我要講乜嘢嘅時候，所以咧係會係比較天馬行空啲咯。咁希望大家咧就會係。見諒啦，今日想講嘅咧就係咁多。咁聽日我有機會，我想講嘅題目係乜嘢呢？就係、是、想講期權啦，即係就嚟咧，又到一個結算日啦，即係星期四係一個結算日啦。咁聽日係星期三。咁我之前咧上個月咧就拍過一集咧，就講啊點樣喺結算嗰一日咧去 long straddle 咧，係去做一個套利嘅策略。咁啊，聽日我想。即係趁我記得，我會想講呢一樣嘢咯。今日想講嘅咧就係咁多啦。有咩可以留言大家傾一傾嘅，拜拜。